大家都以為 Land Rover 就係第二次世界大戰時候嘅軍車啊，成日有呢個錯覺。其實唔係嘅。我自己覺得係唔使咁大。你覺得咧？我揸個 Estima 拍埋去好失禮㗎。大家觀眾記得咧，其實我講過世界末日咧，我一定有部 Range Rover 一齊走佬嘅。咁走佬得啊，梗係揾埋阿龍 Sir， 有咩事可以揾到幫手整嘅。新嘅 Range Rover 有一樣新嘢啊，龍 Sir， 7座位。7座位啊？試唔試啊？冇咯啩？不如等我試啦。有工傷都要賠俾我㗎。好，哎呀，個空間又唔算差嘅，好老實，因為起碼我隻腳係攝到入去凳底嘅，同埋呢張凳係坐高咗少少嘅，即係你望到前面嘅嘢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實際坐落成個空間感啊，包括呢啲頭頂啊、左右啊，我印象我唔知我冇記錯 ，Discovery 5嘅第3排咧可能會比呢個闊落啲嘅，但係中排就一定係 Range Rover 舒服好多啦，係咪先？嗱，關於呢架車嘅其他嘅新嘢，咁我同阿龍 Sir 試車再慢慢講啦，繼續睇啦。龍 Sir， 你有冇揸過之前嗰啲 Range Rover 嘅坐過咧？冇喎。其實 Range Rover 由上一代開始咧，已經用咗好多鋁嘅。揸起上嚟，你覺唔覺得個鋁車架係有啲特別咧 ？Land Rover 對於鋁係有啲情意結嘅，係嘛？大家都以為 Land Rover 就係第二次世界大戰時候嘅軍車啊，成日有呢個錯覺。其實唔係嘅，係打完仗之後先做嘅。打完仗之後咧，咁啊英國覺得需要一部咁樣嘅車啦。Land Rover 生產嘅時候咧，就啱打完仗嗰陣時，成個國家唔係好夠鋼材。係啊係啊，所以咧，你嗰啲震啊、傳動嗰啲用鋼啦，但係個車廂咧就用鋁嘅。所以你見到早期嗰啲 Land Rover 啲 Series 1、2、3嗰啲啦，好多拉釘嘅，好似我哋以前啲巴士咁啊。就係因為用鋁車身啊，因為鋁嗰陣時如果做 Sport Rail 碰焊咧，就唔係咁容易做嘅。因為鋁嗰個熔點又低啦，個電阻又低喎，所以電阻焊需要好大電流啊！即係簡單嚟講就係唔係咁好做啦。用拉釘係最簡單。因此咧，鋁車身配拉釘咧，竟然成為佢哋嘅招牌喎。其實個車身咧好多拉釘係裝飾嚟嘅。去到Range Rover 啦，譬如上一代開始咧都用翻鋁合金車身啊。係啊。咁呢個就係 another story 喎，因為2000年打後咧，大家都講環保講慳油啊嘛，係嘛？鋁合金車身當然係令到個車身好輕啲啦。鋁合金車身點做咧？嗱，間車廠都唔同做法嘅，因為去到2000年之後咧，其實鋁合金咧係燒到焊㗎已經。係啊係啊。但係有啲車廠咧，譬如 Land Rover 咧，都係中意用拉釘。頭冚嗰度就見到啦。係啊，我哋見到嚇。係啊。老實講咧，咁拉釘如果講嗰個 shear stress 啊。拉力咧其實係強啲嘅，所以如果佢用拉釘，人哋用碰焊咁計咧，佢係可以需要嗰個 join 位係少啲，都夠力嘅。咁當然拉釘就需要多啲人工序咯，工序多啲咯。咁所以只會係啲貴嘅車咧，先至可以 afford 用拉釘嚟做。但係有樣嘢我一路都想問你 ，Range Rover 甚至 Land Rover， 佢哋用鋁合金都一段時間啦，但係佢哋嘅車重唔係特別輕。條數好易計嘅啫，鋁嗰個強度咧就係鋼鐵嘅一半，而鋁嘅比重咧就係鋼嘅1/3。OK， 大約啦嚇。咁你可想而知咧，就係如果我做一個車架用鋁做，你用鋼做，如果我哋做到一樣重量嘅話咧，咁即係我堅啲喎。堅啲喎，係我條數係咁計喎。而家仲有一樣嘢咧，鋁嗰個特性咧複雜嘅唔好講啦。你攞塊鋁板敲下佢，同攞塊鐵板敲下佢，啲聲係唔一樣嘅。係啊，鋁板係低沉啲嘅，因為佢個特性就係佢會吸走呢啲咁嘅高頻嘅震動嘅。你冇理由攞個鋁板嚟做查查打唔響。咁因此，如果用鋁嚟做車身咧，嗱你就聽到啦。我哋今日咧特別響嘅一樣嘢就係咩咧？就係隻手同個軚盤嘅摩擦聲。揸其他車冇咁覺嘅。頭先咧，我哋專登將呢架車帶咗去汀九嗰邊揸咗一轉先嘅。
因為架車本身真係好長啊，5米幾嘅，加上 V8 引擎咁大部車，重量又差唔多2噸7啊，咁啊無謂下下都上大山，但係我哋最終都係忍唔住要上嚟大帽山嘅。頭先我哋喺丁九嗰陣時試咧，咁我最主要係想試下啲 power 嘅，因為呢副引擎係新引擎㗎啦，但係 Land Rover 裏邊4.4 V8 Twin Turbo 其實係嚟自寶馬嘅，即係冇再用佢之前用咗好多年嗰副 Supercharged V8 嘅啦。你覺得呢副引擎點樣？有少少同我哋傳統揸嗰啲 V8 都唔一樣。傳統 V8 咧就係低扭咧係好強好豐厚嘅，去到高轉咧佢就會平淡啲嘅。嗰個扭力我哋成日話 V8 係低轉豐厚，但係咧佢呢個係豐厚到咧真係好勁嘅。我思疑佢可以 burn tie 咁樣。係啊，好犀利，好犀利嘅。正想講嘅就係佢低轉真係大力得好緊要。咁可能同個波箱都有關係嘅，即係成套 powertrain 出嚟都有關係嘅。咁另外就係頭先我喺大帽山揸高啲嘅轉數嘅時候，接近6000嘅，佢係仲出緊力㗎，死唔死火真係。以往嘅 Range Rover 係唔會咁樣㗎，佢哋用咗好多年嗰副5.0 Supercharged V8。咁我哋之前都有片試過去另外一啲 model 啦 ，Jaguar 嗰啲我哋都有試啦，即係冇睇睇翻啦，記得嚇。舊嗰副引擎用喺 Range Rover 咧會 linear 啲嘅，呢副咧我反而係要慢慢適應。第一就係好似頭先你所講，個 torque 真係好大，1000零轉，如果你夾啱，好似你所講，哇，越夾啱一波啊，真係不得了。有時候你話仲要等佢，最好等佢轉個2波先行先。係啊。另外再加上而家呢一套嘅波箱夾呢副引擎咧，個反應咧，有時候咧，我會覺得我要慢慢學下點樣揸得好平順。當然好似而家揸緊30零公里嘅速度，其實就應該唔困難嘅。但係如果喺市區，即係變速比較頻繁嘅時候咧，可能你轉完個90度彎，你諗住起翻油等架車行翻啦，佢突然間又會飆一飆。譬如我哋經常遇到個路口啊、回旋處咁樣，係啊，你可能等好耐機會先等到，係啦，千載難逢嘅喎，係啊，咁你就嗱嗱聲起步就會過龍。係啦，咁就都 OK 嘅。我揸咗一陣間，都了解咗嘅特性咧，就好快就走到啦。但係咁樣喎，你論個引擎嘅表現咧，其實個效率高咗20%，都正常嘅。呢副計係現役車廠用緊，所以唔會係一啲留翻落嚟再 modify 嘅嘢嚟嘅。係啊，喺歐盟咁嚴苛嘅條例之下，你部車如果大食嘅話，早就已經推出咗舞台㗎啦。係啊，喂，喺大帽山又俾我揸下啦。好啊，你會覺得好有趣嘅，因為呢架車喺大帽山咧冇你想象中咁大架嘅。咁我可以揸快啲㗎咯。你試下。呢架新款 Range Rover 咧都有啲嘢係真係幾新嘅，包括佢而家用緊嘅 Active Anti-Roll Bar 啦，就係用48伏電推動嗰個電動嘅主動防傾桿。呢樣嘢其實我哋喺賓利都試過嘅，即係可以甩開，亦都可以黐翻埋，仲可以用電力去推動個摩打，而有一種抗傾嗰個防傾桿。呢個好重要啊，因為普通嘅 Anti-Roll Bar 就係當你抗傾力強咧，就會好唔舒服噶啦。同埋好多時候越野噶嘛，佢要你有好強嘅 Anti-Roll Bar 嘅話，其實有啲阻礙咗你越野嘅。當然佢亦都有 Air Suspension 啦。我睇資料佢話應該係1992年第一次用 Air Suspension 嘅 SUV 就係 Range Rover。咁幾樣嘢加埋啦 ，Anti-Roll Bar、Air Suspension， 仲有頭先你講嗰樣嘢啦，4輪轉向。所以點解你覺得架車好細部啊？呢個窄彎啊！如果大車係好乞人轉嘅。係。你頭先講咩啊？你話好似揸住架16座。係啊。但係你揸大帽山又覺得 OK 嘅喎。當然你唔係話劈啦，好老實。但係你想揸到佢好平穩咧，其實係可以嘅。特別係而家用緊嘅Dynamic Mode咧，我覺得係最 perfect 嘅揸呢架車。係硬少少嘅，但係反而行唔同嘅路面嘅時候，我覺得貼服嘅程度好似更加好。但係用咗Dynamic，你覺唔覺得係真係唔舒服咗？我覺得舒服啲啊。反而係舒服啲啊！係啊，個人精神咗啊！即係唔係話車精神咗咁簡單喎？因為如果用個 Comfort Mode 咧，佢咁樣摁下摁下，如果條路起伏太多咧，你會覺得咧，哇係咪暈車浪咁？好似坐船咯感覺。我諗嗰啲 Comfort Mode 可能係比歐洲有啲仲係用石仔砌出嚟。哦，石春路嗰啲。可能會啱細啲。係。仲有一樣嘢就係啦，23寸拎。我應該係呢一世仔到呢刻為止係揸過最大原裝拎，就係呢一架。係啊，我自己覺得係唔使咁大，你覺得咧？我初頭有啲驚嘅，因為咁大個拎咧喺大帽山
咁樣彎路會唔會揩花佢喐啫？但係又 OK 喎，有四輪轉向幫手咧，嗰個尾轆轉彎咧好似好多空位咁嘛。呢套四輪轉向個後轆嗰個轉向角度都幾大，7.3度。譬如波子嗰啲啊、Audi 嗰啲啊，都印象中係好似冇咁大嘅。但係佢實際有嘅好處就係頭先我哋喺大帽山掉頭就好方便，係啊，好輕鬆。注意嘅油門就 OK 嘅啦嚇，否則坐個好辛苦嘅。另外一樣嘢咧，我覺得喺大帽山試呢一類偏向 off-road 少少嘅車咧，我成日都想試下嗰套四驅係點樣。因為好多時候嗰類嘅四驅唔係掃把佬啲四驅嚟噶嘛，嗰啲真係俾你越野噶嘛，所以成日有啲時候，譬如個拖拉嘅感覺啊，啲動力嘅傳遞唔係俾你咁樣不斷咁拐彎又拐彎噶嘛。咁但係揸呢架好似冇乜嗰種好強嘅牽引力啊，可能真係同佢係一套 on demand 嘅系統，好似今日我哋咁樣揸法咧，其實佢係尾轆車嚟。即係35公里時速至到86公里，你用翻 auto 或者用 dynamic， 其實都係用緊後轆嘅。到你車速真係高嘅時候，就真係行四驅啊！所以我哋揸嘅時候覺得唔係好四驅噶嘛，喺呢啲山路，我哋咁嘅速度。其實你感覺到噶，如果係四驅長時間有動力俾四個轆嘅話啦，你扭軚啦，甚至係直路啦，翻到嚟軚盤嘅感覺啊、震動啊、噪音啊，都會知道嘅。咁呢個咧好明顯就係我哋平時 on road 速度唔高咧，佢係用兩驅行，好舒服嘅，又慳翻啲油，又靜啲嗬。咁當然你有需要嘅時候，譬如話路面出現咗一啲突然嘅情況，會跣啊，佢會幫你啦。又或者你可以 preset 一啲駕駛模式啦，限制佢一定係 lock 住嚟行。都可以，因為佢好多個越野模式噶嘛。其實你一轉咗越野模式，其實佢就會四驅噶啦。譬如呢啲咁濕嘅路啦，有時突然間出現咧，就會幫到你手啦。On demand 嗰個好又唔好咧，其實好 depends on 你嗰啲感應器同埋你個 ECU 做嘢夠唔夠快。反應夠快嘅話咧，出咗手你係會唔知道。事實上咧 ，Range Rover 又好 ，Land Rover 又好，而家佢哋有啲系統咧，已經可以靠個電眼去睇條路噶啦，已經去睇成幾公里噶。第一就係去睇幾公里，就係睇下前面係彎啊定係直路啊。即係 preset 咗個 air suspension 先嘅，咁有啲咧就係當然冇睇咁遠啦，就睇路面係咪凹凸啊、沙石啊、泥濘啊，咁佢自己會轉到個 driving mode。當然你唔會知啦，咁佢就會因應唔同嘅路面去揀用邊套嘅四驅系統去做嘢，咁所以其實係好先進嘅一個系統嚟嘅。呢套 brake 咧又幾好收。係啊，係嘛？你睇佢平平無奇咁嘅喎，出人意表啊！係咯，冇咩特別嘅 features， 望落就到普通嘅比力碟咁樣。係啊，但係成3噸嘅車身。係啊，佢收得停不得已啊，而係好漸進、好舒服、好靜嗰下。係，即係得人歡喜。誒，有樣嘢我哋一路都冇講啊，究竟架車舒唔舒服？不如我哋做老闆啦，唔係好啊！我哋已經係老闆嚟㗎啦嚇，坐中排試下個 ride quality。老 Sir，你嗰陣時喺大陸過關多唔多見你 Range Rover 嘅中港車？都有㗎，我揸架 Estima 拍埋去好失禮㗎。其實呢架車好得意嘅，好多係做咗老闆車，特別係適合走中港嘅。可能係因為四驅啦，個馬力又大啦。嗱，而家呢架唔係最大個籠嚟嘅，因為最大個籠其實4座位，個後座再褪後啲。而家呢個係7座位。你發唔發覺一樣嘢咧？個車廂好靜，除咗引擎聲我哋聽得到。我係有一樣嘢係睇資料嗰陣時好好奇嘅，就係嗰個 noise cancellation 嗰個系統咧。應該佢哋唔係第一間用嘅，但係佢哋係用得好誇張嘅。包括4個車轆個輪拱裏邊有 sensor 去 mon 住個 road noise 啊！嗱，大家記住啊，佢個 noise cancellation 係主要係 cancel 啲 road noise 㗎，就唔係引擎聲㗎。另外一個誇張嘅地方就係車裏邊有30幾個喇叭，就係不斷咁幫你 cancel 啲嘢，連你而家枕緊個頭枕都有2個喇叭喺裏邊嘅。你聽唔聽得到 road noise 其實？我頭先上車留意到佢係雙層玻璃啦。係啊係啊。鋁合金車架本身就對啲高頻嘅 damping 係好有效啦。係啊。咁剩得落嚟嘅就真係個車轆同地下個噪音嘅啫喎。係。咁所以佢就喺4個輪拱裏邊聽咗有咩聲，跟住產生啲
反方向嘅frequency同你 cancel 晒佢。係啊，咁所以我頭先咪話咯，坐喺車入邊咧就聽到咧就係個淨係手同個軚盤之間嘅摩擦聲，淨係覺得自己嘅手好粗糙啊！大帽山由山頂去英龍坪嗰段咧，其實係好粗糙嘅，係即係大部分嘅車嘅 tyre noise、road noise 都係多嘅。頭先我哋反反覆覆行咗咁多次咧，咁真係輕微嘅，少到你近乎唔係好為意嗰種嚟嘅。另外一樣嘢我想試咧，就係佢嘅 active anti-roll bar 咧，應該係對中排座位都有影響噶嘛。拐彎嘅時候，其實我哋嘅人嘅 body roll 係點樣咧？嗱，而家我哋試下啦。嗱，離心力咧就永遠都存在嘅。係架車唔 roll 咧，離心力都喺度嘅，只不過就係冇傾側度，令到你可以咧就保持翻原本個坐姿啦，冇咁緊張啦。係頭先你快揸一轉咧，我坐中排噶嘛，係做到嘢，我就係覺得佢做到嘢。唯一咧，我覺得真係改善嘅就係個前俯後仰嘅問題啦。因為個 power 真係好似頭先我哋所講，真係好勁啊！所以一個路口我腳有俾多少少，我就壓住個椅背嘅。呢下反而係令到我覺得唔舒服嘅，有時候。咁當然係怪個司機啦。係啊，呢個真係需要少少時間適應嗰個咁強嘅扭力。係啊，頭先我喺 highway 揸都係用呢一個 dynamic mode。我感覺就係好似揸一架後驅嘅高級房車，當然係歐洲係嗰啲啦。係啊係啊，懸掛彈跳好 firm 好快，但係唔會令到你覺得好嘈啊、好蹬嗰種。所以點解話呢個 mode 大帽山同埋 highway 都適合嘅？頭先我哋喺汀九段即係行70嗰段路70路啦，70路啦都叫係咪先？用 comfort 咧係真係浮動。連剪過啲坑渠蓋咧，你都覺得佢浮一浮嘅。反而 dynamic 而家我哋坐呢度都覺得 OK 嘅。佢因為成架車嘅設計咧，對於路面嘅適應性係好闊嘅，即係佢係由啲一定程度嘅翻山越嶺啊、石仔路啊，甚至乎係即係草地啊、泥地啊，一路到公路 on road 快速公路，佢都可以適應到啊嘛。當你去到 comfort 咧，其實佢嘅設計原意就係話一啲都幾崎嶇下嘅路咧，佢都能夠應付嘅。係，所以我哋一般嘅馬路咧，所謂覺得有少少凹凸咧，其實對於佢嚟講咧，應該都唔算係崎嶇不平嘅路。係，其實龍 Sir 你講得啱，你淨係落車嗰下已經知道佢唔係一般嘅 SUV 嚟嘅，佢係越野級嘅 SUV 嚟。離地佢係 default 已經係高嘅啦，佢重心已經係高嘅啦。我哋一用 dynamic 咧，佢即刻降低咗50 mm 嘅，已經係低咗啦。可能咁樣對於成個懸掛 config 係更加適合應付 on-roading 嘅路面多啲嘅。所以呢個車佢嘅設計概念咧，大致可以咁樣講，粗略啦。一般 SUV 咧就係啲輕微嘅越野，再加一定性能嘅 on-road。係啊，佢嘅設計嗰個概念咧就係更加強嘅越野能力，同埋更加勁嘅應付高速嘅能力咯。係啊，所以成個設計嗰個適應性就係好闊嘅。係啊，佢嘅 spectrum 應該係闊過好多 SUV 嘅，所以我哋唔可以當佢一般 SUV 去 judge 佢成個車架或者個 ride quality 係點樣。如果係 comfort mode 又點咧？又試下先，而家轉去 comfort mode 嚟睇下啦。嗱呢啲啱啱就係過全大帽山最拋個位咧，就啱啱好啦。係啊。你好明顯就知道，嗰啲，我哋今日純做老闆嗰種感覺就差唔多完咯。記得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、Facebook、IG， 記得 follow、like 埋啦。咁如果大家想用 Super Thanks 支持我哋都好開心嘅。哇！如果我喺大陸做嘢嗰幾年有呢架俾我，就爽啦。你揸定坐先？揸㗎都冇所謂啊。